做過水有做過啦，Inner Child 有做過啦，哇 Canvas 係嘛 Curiosity Learning Curve，咁同埋又唔係淨係我噶嘛，即係啲世界有好多好多，即係你香港有好多嘅主題其實都俾人做過晒，咁我就即係忽發奇想，突然之間有一日就覺得啊，不如我隻碟係做一個雜誌嘅主題，即係雜誌裏面就有好多 column 噶嘛，即係可能有fashion 啊，可能化妝品啊，嗰啲可能奢侈品啊、車啊等等等等好多，咁我就決定係咁樣啦。咁嘅時候就再咁啱無意中發現今年穿 Prada 的惡魔2啊，嗰套戲啊會出第二集，咁我自己好中意呢套戲啦。咁我冇諗過其實佢會有第二集啊。咁我覺得都係一個熱話，咁我就覺得即係不如我隻歌叫穿乜乜的惡魔啦，都咁樣咯，係咯。陳雷，你想我係而家講出嚟定係你想我上叱咤樂壇先講？因為陳雷係話啊，點解你首歌唔叫跟住打咗個名？我覺得好有創意嘅，係啦，咁啊，繼續聽下睇下大家係啦。佢話叱咤樂壇先講啊，龍蝦呢啲淨黐筋啦。叱咤樂壇先講啦，叱咤樂壇先講。不過我又驚叱咤樂壇唔記得講。咁啊係啦，咁啊穿 Prada 啲惡魔就出2啦。其實就冇關係嘅，我純粹想食個名啫。咁本身我都有同填詞人陳詠謙講嘅，話不如一係叫穿 Prada 啲，唔係穿波鞋的惡魔，或者穿 hoodie 的惡魔咁樣。咁佢就話，即係佢話 hoodie 有季節之分啊。係啦，講埋嗰個曲先。其實好多人都今日啦都話，洪嘉豪想做首黑玻璃2.0。我想同大家講，其實我係唔會有呢個諗法，因為其實冇可能超越到黑玻璃啦。即係我自己都好清楚知道，其實我覺得黑玻璃已經係一首 legend 嘅歌嚟啦。喺2020年代，係咪叫咁樣講啊？即係呢10年裏面，其實佢係一首 legend 咯。即係我唔會覺得有歌可以同佢即係可以追趕到佢啊！我自己咁，所以我係唔會覺得呢首歌係黑玻璃2.0，只不過佢個 style 係黑玻璃嘅，即係可能 R&B 加 pop ballad 咁樣。咁係有一日突然之間 Aaron 就 send 咗個 demo 俾我聽，乜都冇講，咁我就播啦。咁跟住一播個 demo 佢都未開口唱就咁噔噔噔噔嘣嘣嘣嘣咁樣，我已經我問佢係咪陳思翰嘅，即係黑玻璃嘅填詞作曲人啦。跟住佢就話係，跟住之後我就聽完我就即刻話 confirm。咁過程係非常之轉折嘅，因為原來總之首歌係我唔係 first priority 嚟嘅咁樣，咁我就總之就好辛苦先至爭取到翻嚟就俾咗我啦咁樣。咁可能佢都覺得呢首歌好最啱我啦。咁咯，咁就仲有啲咩啊？有幾多阻滯？即係好多噶。仲有啲咩阻滯？睇下先。有好多人就問，係啦，咁講個歌啦。咁其實我都掉咗嗰個難題俾陳詠謙嘅，因為佢就話成隻歌都揾唔到2個字可以寫波鞋落去。咁所以其實佢呢條橋好勁，佢就係將穿波鞋的惡魔演變成為即係一對可能即係想情定終生情定終生，我唔知啊，情定終總之就嗰啲啦。跟住之後就話唔需要每日都化晒妝好靚啊，唔需要日日都着高踭鞋啊咁樣咯。咁但係佢 chorus 嗰句我覺得好勁啊！行上了這漫漫長路，誰要你每分鐘每秒，即係哇！佢用行路嚟 model 呢樣嘢嚟表達，我覺得真係冇得輸。係啦，好啦，咁就有好多人就有疑問，到底邊個係 Kiki 啊？咁啊，終於可以喺呢度解答下啦。其實就係冇一個人叫 Kiki 嘅。
即係 Kiki 係一個 feel 啦，即係首先諗一個點，即係本身因為嗰陣時諗，喂，因為我覺得做即係諗到要做一本即係一個雜誌做一首歌嘅時候，我就向公司提出，我話不如我哋揾啲雜誌 crossover 啦，即係譬如某一期嘅某一本雜誌，咁我就可能係我首歌嚟嘅，咁啊擺隻唔知擺隻碟入去賣咁樣，咁跟住之後咧，突然之間有個高層同事就話：嚇，咁點解唔自己出啊？我跟住因為我唔知可以自己出嘅嘛，嚇可以嘅咩？佢話可以，咁以前啲人都會可能出書啊，擺書店賣啊嘛。我話但係我想擺喺便利店賣，我想擺喺 Seven 賣，咁先型喎。咁最後係花咗好多力氣先至可以成功可以擺到喺71賣啦。咁啊多謝71啦。咁亦都花咗好多力氣去設計啊，跟住然後我到時可能19號你哋睇到嗰本書，你就會見到我要將我屋企所有嘅家當搬晒過去，即係4-5個大袋咁樣，即係大家都係即係盡晒力咯。咁其實我而家個本身個諗法就係希望每一隻歌就係出一本雜誌係講嗰個 topic 嘅，譬如呢一本就係講波鞋啦咁樣啦。咁但係都已經足夠做死阿 Peter 啦。我哋公司嘅華納高層真係都非常辛苦啊。每一首歌就會出一本啦。咁集齊晒每一本之後咧，就會係組合埋，就會變成一隻碟啦。就係我年尾嗰隻大碟。即係我覺得，因為我覺得每一年大家全部歌手都係出歌啦，跟住然後咧就好似湊夠歌啦，有8隻啦，咁不如出碟啦。出碟啊，不如加多1-2隻 side track 啦。好似即係大家都好似慣咗啊，即係慣咗好係啦咁樣。咁我一共幾多本？我係預5至6本嘅咁樣咯。咁我就唔想咁樣咯，我自己都唔中意做一啲好即係每一日即係好一樣嘅嘢咁樣咯。咁跟住之後都有考慮過1500，即係幾多本嘅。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好想個個都擁有到，但係其實調翻轉諗，其實以往我咁多隻碟，其實都仲有剩貨嘅喎。即係我自己都有幾廿隻，甚至可能100隻喺公司啊咁樣。咁倒不如限量咗佢，等大家覺得即係實體嘅東西係珍貴之餘，即係我都明白大家可能會有啲辛苦，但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咁有型嘅東西，我唔想佢有剩啊，係啊，我唔想佢有剩啊，咁樣咯。咁有人話為何益我黃牛啊？咁但係其實即係我覺得我都有諗過嘅。其實我同 Peter 都有講過，即係佢哋都有講話啦。呢個方法咧，我預咗俾你，可能要啲 fans 會鬧嘅。咁我都有呢個預計之內啦。咁但係我覺得嗰樣嘢係，即係你而家唔係上網撳喎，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可以去到買嘅喎。你哋可以做，即係我覺得可以做到嘅喎，係咯。咁我覺得可以做到嘅時候，咁即係好似啲名牌咁樣買個手袋，係即係限量咁，即係咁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香港，即係可能香港嘅歌樂壇冇人試過咁樣做啊。咁我覺得咁樣做嘅話就唔好，即係我覺得我哋有呢個嘅冒住呢個被大家可能不滿嘅風險，但係即係我覺得大家都要一齊去嘗試去即係跳出下，即係好似佢唔係買飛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咯，同埋我哋嗰個文化未去到好似 K-pop 咁樣，可能出首歌就會出本隻嘢咁樣，咁所以係咯。同埋60蚊一本係60蚊一本係即係都會即對我哋嚟講係完全唔會有賺錢咯，係咯。咁分分鐘可能我哋都要自己即係貼啊。我唔係同即係大家講錢啊，只不過係我想大家明白
唔係每一次，即係可能我哋每一次做嘢都係用恆常嘅方法，但係而家當有新嘅模式嘅時候，即係大家都要去，即係如果大家係互相支持啊，即係講真，我出呢本嘢其實都係想，即係大家可能，其實我唔係滿足自己話啊，我出本嘢好有型啊，即係我覺得咁，如果我一首 single 係可以有你哋有一本書可以得到嘅，有一本實體，唔係淨係嗰隻碟啦，咁我覺得係。即係如果我係 fans 嘅話，我係 fans 嘅話，我都會去，我都會覺得哇，咁係幾難得嘅一件事嚟嘅喎，咁咯。咁當然啦，如果你最後1、2、3、4、5、6，哇，剩翻兩期得唔到，我覺得我哋最後我哋再睇下情況係點啦。但係呢一刻我覺得係暫時堅持嘅，係啦。係啦，我想同大家解釋下點解你哋見到咩指定七仔啊，同埋點解冇放售時間，有好多嘢真係唔係我哋控制。每一間七仔嘅即係嗰個商業嘅營運模式係唔同㗎，佢哋係獨立㗎，佢哋唔係一個大一個人。即係其實對我哋嚟講，我哋擺翻喺39樓華納39樓賣，其實係容易啲㗎，大家咪上嚟買咯。但係點解我哋要喺便利店度做？因為即係唔知啊，我覺得雜誌就要喺便利店度買咯。雜誌就係要喺便利店度買先係雜誌咯。咁所以係咯，咁唔係間間肯，唔係間間可能即係傾得到點樣做，同埋嗰個時間啊，上架嗰個時間係完全控制唔到嘅，係啊，係咯咁咯。買貴啲，但咩啊？係啊，即係咁。我哋第一次做，我哋都小試牛刀啦。講真，可能1500本。好老實講，我有少少即係，譬如好似上次 Fan Meet 嗰個 BBQ，其實都係可能開咗個上限係1200人，咁最後都係唔夠1200人，咁我就會有呢一個 concern 就係唔係其實1500本都夠咧咁樣咯。咁我又冇即係翻查翻實質數，哇講咗17分幾鐘，冇乜翻查翻實質嘅數據，到底即係我之前啲碟賣咗幾多隻啊咁咯？唔關錢事啊，唔關錢事啊，係啊，係啦。跟住有啲人話澳門啊，可能內地啊，唔同外國啊嗰啲，咁其實我即係覺得第一次做呢個咁嘅創新嘅嘢，我都做唔到去外國地住啊！即係我哋連傾香港嘅傾香港嘅便利店都咁難傾嘅時候，即係都唔容易嘅時候，咁好難㗎嘛！又唔係一個月一本，一個月一本就即係一個月一首歌咯。咁即係按翻出歌嘅時間啦，咁樣咯。5首歌都 fashion，唔係啊，一隻 fashion 咋？啲序號有咩分別？咪就係即係1500分之1咁咯。咁所以我之前就同大家講可能唔會即係大家都得，即係可能會嚟到要交換下，即係可能咁咯。咁所以即係做呢個，我唔會自留噶啦。我連自留嘅資格都冇啦，得咁少。如果你哋講到咁少，係咪先？再透露多少少啦。咁19號咧嗰個啟德嘅71活動咧，我係會現身啦。咁有可能有啲環節可能會講解下啦，等等啦。咁當日咧店鋪咧嗰一間店鋪咧，基本上大家都識計咗條數啦，即係就係每一間可能有30至40本啦，即係嗰40幾間分店裡面就會有每一間有30至40本啦。咁但係啟德咧19號嗰日咧係會有100本嘅，咁同埋咧係會派籌嘅。同100本係包埋喺1500本裏面嘅，同埋咧係限買一本嘅啫，喺啟德度。咁同埋即係同埋我哋都諗過，不如限買啦，限購，即係每人限購一本。但係其實啲分店點樣做啫？即係都好難做，即係有啲嘢要做大佢咧，就必須要可能會有啲難度會高啲咯。希望大家體諒。
咩會員資訊？佢哋叫我講嘅喎，公司喂吓，我公司唔係喎，我個 IG 出咗喎，我 IG 有寫嘅喎，喂，唔好玩我喎你哋。首歌算唔算中意？梗係中意啊，不嬲都中意呢啲即係 R&B pop pop 的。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呢個嘅黑玻璃啊呢啲咁樣等等出現咯。冇食嘢啊，邊有食緊嘢啊？今次有冇話俾咗啲咩 idea？Larry 佢哋一齊傾冇啊？完全係我講完，跟住陳明軒就寫，跟住就交咁。幾時有 MV 睇？應該都係我諗聽晚係嘛？我唔知喎，要問 Peter。喂，Peter 入嚟應人啊！你喺 WhatsApp 我講，跟住我講又話我錯。有冇試過中間斷開唱邊度啊？因為佢 chorus 第一句係有26個字嘅，咁連埋轉假音再要落翻嚟啦，最好喎。咁所以同埋咧，其實佢係冇得停嘅嗰位，咁所以都一口氣咯。咁我覺得呢個都唔係最難，最難就係最難係可能後面嗰啲除啲嗰啲真音嗰啲字咧冇咁易唱啊。活到老，甜蜜到老，沒更好，全部都係入字啊。咁跟住係啊，什麼都好，都係入字咯。錄咗幾耐都係正常咯，即係唔會話特別快，因為都唔係容易噶嘛。雖然佢唔難，即係佢係難，即係佢唔係冇黑玻璃咁難，但係佢唔係易唱噶嘛。咁咯。19號有冇得唱？我唔知啊，應該就唔會啦，係嘛？71好少唱歌啊，係嘛？説幾句髒話，然後等陣咪就係、即係可能你講咗粗口嘅時候，你另一半會打你個嘴巴咯。啊，係啊，未講呢個 Kiki 個名嘅來源。咁跟住咧就咁可以自己出啦。咁啊，咁跟住嘅時候咧，咁啊要改名啦。咁就咁有一日咧，我就突然之間諗起啊，不如因為公司就覺得一定要用翻 K 字頭開，即係 Peter 覺得一定要用翻 K 字頭開始代表翻我咁啦。咁即係大家有商量過，不如叫翻卡豪咁樣就算啦。咁但係佢其實係一本你要當佢係一本雜誌，佢係一個雜誌名嚟噶嘛。咁順便佢係一個 album 名啊嘛。咁我就喺度諗，不如會唔會有啲似翻日本以前 Vivi 或者香港我哋以前細個睇嗰本 Coco 咁啊？不如叫 KOKO 啦咁樣。咁跟住我諗 KOKO 又好似唔好睇喎。咁啊 visually 我又覺得 Kiki 好似幾好睇啦。同埋有一日咧喺呢個訪問，即係睇呢個上網睇呢個訪問咧，就見到任達華哥哥咧，咁佢就喺個訪問度答話，因為咧阿琪琪，因為佢太太叫琪琪啊嘛，琪琪咩，跟住我就覺得哇，好耐，我哋91年嗰個年代出世就好多人即係會可能叫咩家豪啊，琪琪啊，就咁叫 Kiki 啊嘛個名，咁但係之後係冇咗噶咯喎，而家 Gen Z 嗰啲英文名係即係唔係咁樣噶嘛，咁我就覺得哇，好耐冇呢個名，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即係你唔會見到一個外國人即係可能叫 Kiki 咁樣咁好少啦，咁我就覺得跟住我就覺得不如即係呢個香港咁獨有嘅，即係有少少可能 old school 嘅文化，咁不如就擺叫 Kiki 啦咁樣，咁同埋跟住我就上網 search 過，其實咧 Kiki 咧都係一個啱嘅，就係佢喺日本咧啲人咧會用嚟形容下即係可能可愛嘅事情啊，或者可愛嘅女生啊，或者即係可能奇怪但可愛的東西啊，咁樣就會叫 Kiki 咯。咁我唔知係真定假啦。咁同埋我覺得 visual 上就係即係感覺好似一本雜誌咯。咁所以又咁啱好似冇乜歌手叫 Kiki 啦，就唔會俾人影射到啦。咁我就叫咗佢做 Kiki，咁就當然係咯咁咯。每本嘢有第一本雜誌係全新嘅 brand，係啊。咁第一本就有16大約16頁咁咯。其實佢係會即係我係會將可能某啲
就擺翻上 IG 嘅，咁但係當然實體就而家暫時係得咁多啦。咁啊再討論啦，之後有冇咁樣 CD 就會喺最後嗰期先至會出現咯，我相信咁咯，係咯。即係你黃牛，即係我覺得黃牛都係揾，即係都係，即係黃。你話即係好驚炒價，你話黃牛咧，即係都係上網撳飛叻啊嘛。咁佢都要請人去嗰間店嗰度買啦，但係嗰間店又唔知幾多點開賣嘛。咁所以其實係你係排隊都冇用，係講緣分噶嘛。咁所以其實黃牛呢樣嘢係咪真係會出現咧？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不如大家試下努力睇運氣，睇黃係咯，睇咗呢個先啦。我唔知有鬼知店員好可以買，啲內容係大部分都係我寫嘅。上次 FC3點解1、2、3係紅膠？因為我冇，我遲咗到咯。咩？但係你排即係我唔知啊。咁呢個好似就所以我覺得大家要去同心合力睇下買唔買到咯。哎呀，點樣刪翻佢啊？點解冇咗嘅？誒得啦，都實不相瞞，我係會16號咧就應該唔係16號，19號啊。當日咧，其實我係已經約咗同事咧，就真係天蒙光就出去嘅。我都諗住自己整翻睇下買唔買到一本嘅。咁所以就我都係隨緣嘅，我都想感受下你哋感受緊啲咩。咁如果我買到，咁又代表緊啲咩咧？買到嘅話咧，我會嗰本咧就會擺翻落去 FC 嘅會員度抽嘅。FC 係攞翻出嚟畀你抽喎。點樣益咗 FC？ 點解會益咗 FC 嘅？點樣諗到益咗 FC 呢個出嚟啊？可唔可以買本1、2、2出嚟？咁你就係啦，嗰個 number 就係要你自己去，即係又係一個運氣，同埋你哋真係要開個交易群組咯。係啊，抽親都大 number，係啊，可能我買就係好大 number 咯。你個區冇係啊？有啲區係我哋都即係呢個就真係唔係我哋話我哋唔頂啦，沙田區使鬼咩？即係我哋唔係咁啊嘛。即係你問我恨不得間間都有得買啦，係咪啊？喂，點樣？我諗大家一路咁樣喺度講咧，我相信到我啲同事睇到都已經即係手都震埋㗎啦，即係覺得自己好似做錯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呢個係咯，你當佢係一個 game 咯，咁啊，其實不過都冇乜嘢好投訴嘅，我覺得即係咁㗎啦，人生就係即係你有好多嘢想，我都有好多嘢想買，都買唔到㗎。係啊，佢成隻碟而家就係叫 Kiki 㗎啦，個 album name is Kiki 啊。咁你就會有啲歌就唔同名咁咯，即係呢個就係穿波鞋嘅惡魔咯。MV 嗰隻波鞋，我覺得睇啦，到時咁啊，雜誌有咩死啦？點解會揀牌子啊？其實都冇刻意揀嘅。咁啊，到時你睇到本雜誌，你就可能會明白少少咁咯。買唔到點睇嘅？咁啊，暫時睇住呢個嘅digital 版啊。咁遲啲應該會 post 翻一個 digital 版出嚟嘅。咁啊，買唔到嘅話就即係好似 Zip 呢本雜誌咁，我聽聞全香港都係暫時得30幾本嘅，即係我啱啱做封面嗰個咧，咁就我唔知啊。佢哋啲人即係啲 fans 講話咩問咗啲
雜誌鋪咁，佢哋就話，唉，好似淨係翻咗30幾本咁樣，我都唔知係真定假。即係我覺得其中一個方法係，其實你而家走去樓下嗰個鋪，即係你走去嗰個你心目中心水嗰個店鋪，你首先巴結咗嗰個店員先得嘅喎。即係你唔係叫你賄賂啦，唔係用錢啦，即係你去巴結咗同佢做咗 friend 先，即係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無所不用其極嘅喎，係嘛？啲阿姐勁串啊！佢點講？店員話唔知，一日就去問咯。你攞你電話嚟先啦，得啦，你有話俾我知啦，friend 嚟噶嘛係嘛？我成日喺呢度買肉醬意粉嘅喎，你認得我啦，即係嗰啲。我就係聽聞有啲人話，而家啲啡粉冇咗雜誌賣，咁即係點啊？唔係喎，有啲係喎，好似真係冇咗雜誌喎，有啲啡粉係咪要大啲嗰啲先有咧？哇！得報紙應該都咁哦。你發售日走去 counter 問下店員，可能會放咗收銀處係嘛？我都會19號都行㗎，我同大家命運共同體㗎。講真啊，請講出你嘅暗號。Kiki 收到，係咪咁啊？你睇下 Kiki 個名都咁好讀，幾位好呢個係嘛？個名都好讀啊！Kiki 咁樣。喂，咁其實如果佢而家冇雜誌賣，咁咪即係代表仲易問咯，即係佢嗰日淨係翻一本書咯，係咪有本書翻咗嚟啊？咁樣跟住好似有啊，咁咪搞掂咯。咁如果唔係你好多嘅話，佢就話喂邊本啊？嗰本啊邊本啊？咁樣你而家係直接係話喂有本書啊咁樣，咁得啦。今次咧成首歌啊、MV 啊、連本雜誌，我哋都有個口號啊，同阿 Peter，我哋個團隊啊，連即係圓圓啊、希啊嗰啲口號啊，就係親力親為啊。有好多嘢，即係今次真係遇到無限嘅阻滯。MV 雜誌，我連首歌都可以遇到有無限咁多個阻滯，未試過。跟住有好多都係要我一手一腳去搞掂晒啦。咁所以呢首歌我付出嗰個，即係之前面付出嘅一啲，即係可能解決問題嘅時間係真係多好多。咁所以所以親力親為咯。咁唯有係即係大家一齊親力親為咯呢單嘢。係啊，咁直到佢隻碟，唔係隻本書出嘅19號，我都親力親為。我同你哋一齊玩個遊戲，有緣就會撞到我。咁冇緣撞到我，你又會唔會喺度鬧咧？係嘛？可能你哋又鬧，你又去嗰間唔去嗰間係嘛？我要買啊，我梗係唔會喺屋企附近買啦，係嘛？咁易俾你估到。喂，其實而家已經可以大概可以即係 sort out 到有邊啲係會少人啲去噶嘛？等我而家睇下先。我又唔可以講，咁我可以講啲咩啊？請問？好啦，講下 MV 啦。今次會唔會有刀片事件咧？可能係會有需要嘅，係少少咯，即係片一片到嗰個街到啲肉咁咯，可能即係未見骨咁咯，係啦。初吻就你哋自己睇啊，係啊。咁即係佢係一個你係佢一個可能會有一個好嘅刀片咯，你唔會覺得係一個唔好嘅刀片咯。係啊，你片到個嘴啊，又唔會片到個嘴嘅。你哋自己睇啊，係啊。黑玻璃咁勁，我唔識形容啊。佢唔會有，你哋又唔使咁擔心，即係唔係咁嚴重嘅。我都識衡量嘅，我都知道你哋咩環境嘅。唉，其實你睇過唔係喎，咪出咗 teaser 咯，貼咗 teaser 咁噶啦，係啊，搞掂噶啦。咁片唔片啊？污糟而有親吻嘅咩？我完全唔記得喎。點解你偷波鞋唔偷限量版？你要睇個 MV 咯，係啊。及時行樂有借位，
中意邊句歌詞？我中意喜歡你時，原來不需似雞咁咯。和音嚟講咧，有我唱嘅，有唔係我唱嘅，係啦，咁咯。好耐冇聽新歌，聽到起雞皮，多謝你啊！今次好多英文 ，Found you，升 key 係咪唔係啊？嗰首歌本身就係咁嘅，係我都有諗過，不如冇升啦，但係又好似爭少少嘢咁，好似陳思翰啲歌就係要升 key 個感覺。未來幾首係咪都 R&B？好似未必全部係咯。MV 女主角今次係由 Peter 同埋導演親自挑選啦，係啊，咁咯，係啊，我只係做咗同意嗰 part 咯，係啦，咁樣咯。嗰日 Aespa 有冇幫我試喎 ？Peter 有冇試過？冇。親力親為啊嘛，我哋成日都講係嘛，呢首歌親力親為啊嘛，咁點可以叫人幫我試位㗎？擔唔擔心唱 live 好多高音位？唔係呢首都好擔心㗎咯喎，但係呢首都總算練成咗嘅。呢首會係今年2026年嘅主打歌嚟㗎，係啊，呢首會係5首都派台，唔知啊，啱啱先出呢一隻啫喎。今個月有咩忙咪出呢隻歌咯，同埋 G.U 又見到我啦，建造業又見到我，識得1小時又見到我 ，MV 又出，所以3月都係算多嘢㗎啦。Aaron 啊，叫我講啊，今年係會有嗰啲傷心欲絕情歌㗎啦，係咯，咁咯。4月有咩玩？真係唔知喎。我而家唔係好清楚，搞掂咗呢壇嘢先啦。其實搞掂咗呢壇嘢就要搞下一本啦，已經。Learning Curve 買唔到？唔係喎，早排先有人話，我啱啱去買咗本俾你簽啊，咁樣佢啱啱買，喂，收到，原來係咁樣。呢個我覺得大家都係要去正視下嘅問題。但係呢個係一個系統問題嚟嘅喎，係嘛？同埋咁耐以嚟係咪都不能夠解決不了呢個事咧？但係嗱，如果你咁樣講，其實 learning curve 係好多課噶嘛。咁如果 learning curve 都咁嘅話，咁其實好似唔係好關事嘅喎，出幾多？即係咧，有時咧，即係我想大家明白一樣嘢，即係大家嗱，如果你係一個唱片公司嘅其中一個高層啦，咁你去話，我同你講喎，好似有啲 fans 買唔到 learning curve，咁點算咧？咁啊，加印得唔得啊？咁加幾多咧？即係你即係一千隻，跟住又剩500隻，500人哋又唔肯印，即係你明唔明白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好難去，即係你覺得講真啦，我洪家豪識咗你咁耐，我做到我點會唔做啊？有啲又做唔到啊嘛。但係即係如果你咁講咧，其實即係我哋平時恆常出歌咧，就一首歌一個 MV 啦。咁但係今次多咗本書咁樣咧，咁其實我哋會盡量嘗試做到，即係我都會覺得盡量咧可以試下做到最後出碟嗰一刻咧，嗰本嘢唔好太肉酸嘅，即係唔好太肉酸嘅意思。In terms of 就係，就算你淨係買到最後嗰期，即係佢都唔係太核突，即係唔會太令到你覺得即係哇！我前面嗰啲真係空溜溜，我唔知啊！我哋都要慢慢設計。講真，呢3個月真係冇能力再去討論之後嘅事啊！即係淨係搞呢個傾七仔首歌嘅編曲啊、等歌詞啊、錄音 mixing， 跟住搞個 MV， 仲要過年，跟住然後即刻又要影嘢、排版、內容、封面，跟住有好多要夾，跟住然後咧
終於可以上到架啦！喺邊度上嘅錢又咁樣咧，即係我哋係冇得，即係冇下去再思考之後我哋應該點樣做喎？我哋而家係即係做一件創新嘅事，咁我哋都未唔知係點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有時創作創意都係會咁樣嘅，咁樣咯，咁所以就我都答唔到大家最後隻碟會跟住幾時出啊咁樣。冇勞氣喺度解釋俾你哋聽啫，即係咯，即係咪大家一齊玩下呢個遊戲咯？大家一齊玩下呢個遊戲咯，即係你咪當嗰本嘢係 bonus 咯，佢本身你都係即係我哋都係即係互相支持噶嘛，咁咯，係咯，係咯，其實都幾好玩啊，大家。咁啊，都全部歌錄好晒，唔係，不過進度比以往咧就即係良好好多嘅，好多歌已經有晒歌詞啊嗰啲噶啦。咁就我而家講咩啊？係啦，咁就都1:09啦，咁就差唔多啦。咁我哋聽埋呢詞，咁我哋就希望大家中意隻歌啦。咁啊呢隻今年主打歌啦，咁希望大家盡量 share 下，聽 loop 啊。咁好似會有個係咪啊 Peter 係咪有個 loop to 咩 stream to win 嘅遊戲去又贏取一啲獎品嘅？咁我遲啲再話俾你知係個詳情係點。咁啊，多謝大家參與。再講Peter 啊。